今日吹道帶大家嚟睇下加州花園嘅一個出奇蛋，有大單邊1580尺嘅大花園，實用面積1198尺嘅呢個細 A 型嘅單位，仲有4.35米高嘅呢一個樓底添。重點呢間屋咧面對住嘅就係加州花園嘅會所永久泳池景，一齊跟我睇下。由屋企咧行出嚟自己嘅花園先，1580尺咁大嘅花園，燒烤聚餐當然唔少得啦。一齊嚟睇下，單邊仲要係好光猛㗎。我哋入嚟室內睇下呢一個俗稱細 A 型嘅單位，相信最吸引人嘅地方就係佢嘅樓底高度啦。上層咧就係可以容納12人嘅飯廳，而且咧配有開放式嘅廚房，明火煮食，廚櫃都好新淨㗎。我哋快步睇下佢個景觀先，廚房同埋飯廳都一樣望到最靚嘅泳池景㗎。食飽飯上半層呢就係主人套房啦。推開趟門，裏邊就係一個有浴缸嘅主人套房浴室，仲有衣帽間添啊！上多半層呢就係客房區啦，有企缸嘅浴室。浴室旁邊呢就係2間細房，同樣都係樂園泳池景㗎。第一間房嘅原跡呢都係有呢個衣櫃凹位，我現場打開嚟目測都睇到佢好深好闊落㗎。第2間細房雖然冇衣櫃凹位，但係目測都可以擺到衣櫃同床，仲配有露台添。上帝真係公平㗎。加州花園所有屋都有天台，但係要望到泳池景真係物以罕為貴。快啲約我現場睇，你一定會點讚。